而家想將啲相用 AI 變做卡通呢，就好容易嘅啫，只係大家認為象徵度有幾多呢嚇？點解次次都搞到莫雷拉咁白淨嘅呢？真係有返佢原有膚色，好似我整咁多次都係一次啫喎。不過整到佢幾得意啊！另外一個練馬師喺有馬贏之後表示：我好愛個騎師啊！咁到底係肉麻定係搞笑呢嚇？點解要咁做呢？可能係想向某一啲小氣嘅練馬師示威啦。佢根本就係寶，你唔用就我要啦，不知幫我幾大忙啊！哈哈，會唔會係咁呢嚇？唔知嗰個好小氣嘅阿 John 聽到方嘉柏話好愛莫雷拉，又會有咩感受呢？有啲人呢就唔多憤氣，就話莫雷拉唔拉馬嗰陣真係幾好喎。咁如果佢哋認為佢哋買咗嘅馬匹，投注咗嘅馬匹，只要係唔贏或者跑唔到有錢分嘅位置，就係騎師拉馬嘅話呢，咁呢個世界上喺佢哋心目中似乎冇騎師係唔會拉馬嘅喎。如果每一次投注都有錢收，咁咪好過返工。至於星期日呢，莫雷拉淨係騎4隻啫，但係其實方嘉柏就唔止出4隻嘅喎。另外有啲佢都發下出去俾其他人啦嚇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正如一啲馬迷話齋，有啲騎師呢就真係斗零都冇㗎啦，唔使揾食咯，陰公。其實出馬多少都唔係問題㗎，你睇翻個記錄啊，有啲大馬房好似蔡約翰咁，咪一樣試過出成9隻到頭來，一場頭馬都冇。所以呢，出得多定少呢，唔係有冇進帳嘅關鍵嚟嘅，大家即管睇下點啦。